接個醒星賽，今年一齊加油！好，接過醒獅賽之後咧，兩隻醒獅咧都有啲祝福嘅説話，都同大家講聲嘅喎。當時金龍醒獅團祝貝沙灣所有嘅業主都萬事隨意，心想事成。前面一人一邊啦嚇，大家負責啲。好，我哋金筆喺隻眼睛度先，望一望大家嘅右手邊。好，玩法師號令喎，醒獅點睛，富貴繁榮。好，再點埋我哋嘅獅子嚟，大吉又大利啊！去到尾，所有人都要年頭好到年尾。好，多謝晒。好，仲有我哋明。好，今年馬年啊嘛，係咪啊，主席？我哋要好似拉頭馬咁樣，揸住條紅絲帶，望一望前面我哋嘅副級，影張拉頭馬相先。係影張拉頭馬相先，馬年啊！大家都要馬上發達，馬上健康啊！好，然之後咧可以綁個蝴蝶結，三花國紅，生意興隆，紅紅大展，馬到成功。咦，我見我啲貴賓有啲嘢想送俾我哋獅子喎，係咪啊？啱啊！你有啲嘢禮物送俾佢咧，佢哋先會識生生猛猛啊！多謝多謝。好，獅子轉身嘉賓亦都留步同我哋龍同獅子影張發財相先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嗱，不如咁我哋稍為望呢邊嗱，位置啱嘅，稍望住呢邊就非常之美麗啦。謝晒咁金龍進場。好啦，我哋有請我哋一眾嘅嘉賓。手執金筆啊！喺我哋嘅龍嘅眼睛嗰度預備好，上邊亦都望一望你哋嘅右手邊，影翻張靚相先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再低啲嘛？個龍係頂住。好，金龍點睛，輸入龍氣。好，我哋可以點埋我哋嘅金龍嚟啊嚇！希望大家都生生猛猛，大吉有大利啊！可以喺度揾代表喺呢度咧，幫金龍咧簪花掛紅，好唔好啊？